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n Sir 啊。咁咧，家居上邊咧好多清潔啊，或者係維修咧，其實唔需要請人做嘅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咁只要少少嘅秘訣同重點咧，咁就可以自己整噶啦嚇。就算係你係外行人或者係家庭主婦都好啦，你都可以自己處理到嘅。咁咧，今日咧就講呢個風喉機嘅隔塵網清洗，係啦。咁咧就你睇完之後就知道其實係好簡單嘅一回事，係啦。咁我哋去片啦。咁首先咧就要知道嗰個風喉機嘅出風位同埋回風位喺邊度。咁個隔塵網咧，其實咧就喺個回風位個百葉入邊嘅。咁只要拆咗嗰個百葉出嚟咧，咁就會見到個隔塵網噶啦。咁跟住拆個隔塵網出嚟就可以拎去清洗噶啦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嗰啲天花機隔塵網拆出嚟啦，幾多層？係啦，咁咧最主要隔塵網要洗呢個嘅，其實要洗呢度。咁洗咧，你咁大塊咧好難洗嘅，咁所以用高壓水槍咧就肥佢，就將啲塵打穿佢，即係打晒落嚟，沖晒落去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會示範一次俾你睇啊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咁咧啲水壓槍一打落去，啲塵咧即刻沖晒出嚟嘅。因為咧，你如果係喺屋企自己洗咧，或者你自己用花灑洗啊，或者就咁用水沖啊，根本就冇可能咧沖到啲塵出嚟，一定用嗰個水槍咧先可以打到啲塵出嚟，因為個隔塵網係好厚嘅，其實係。洗完前邊咧，記住一定要洗埋後邊，一前一後咁洗嘅，咁咧跟住擎乾水咧就搞掂啦。咁咧只要你買翻部高壓水槍機咧，咁咧呢啲風喉機嘅隔塵網咧就可以自己洗噶啦。如果各位朋友有任何家居上嘅問題咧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啦，或者 email 我嘅，咁我會盡快咧就會做翻啲短片分享翻俾大家，或者係直接覆翻你哋嘅。